好，我哋今日 special 嘅子星期五，我哋去到新大堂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2號車手 Andy 點啦。頭先就喺度堆沙，衝咗上沙灘。係啊，有其他都啲對手好強啊呢度。嗱，我哋而家期待2號車手衝落嚟啦！嚟啦嚟啦！好，我全程今日直擊，哎呀有個牌遮住添。好搏啊！好努力喺度咁練習，個個彎都好盡。後邊係咪啊？太子嚟啊？唔係噃，好似係喎，太子搞佢啊！點搞咧？都好難搞啊！咁場。其他嗰啲好似真係亡命咁㗎啦，太子啊！好，衝咗上山，而家其他對手先。哇！啲其他對手好強啊！跟住嚟啦！哇！太子，哇 ！Andy 由我翻入嚟佢都未停過，努力操，我都要操㗎啦。不過冇人揸機揸得我咁好，咁冇計啦，有啲嘢係咪先？哇，幾勁！我都避一避，撞一撞都斷腳啊！小心！好，我影住咁多先，再多影到佢衝落嚟，我哋就爭機啦。嚟啦！係，影埋佢呢邊啦。啱啱綠色頭盔有太子。好，好啦，進入。哇！騷擾我講嘢，根本我講唔到嘢。豪道啊！唔影啦，係咁先。